而梁振英呢，啱啱係出席咗街工嘅地區論壇，而喺論壇之前，佢先為逝世嘅內地工運領袖李旺陽默哀。請參加默哀嘅朋友請起立。論壇係喺葵芳村一條天橋底舉行，大約有100個人出席。主辦團體又要求梁振英喺領導人訪港期間反映港人希望徹查李旺陽死因，以及係盡快釋放李旺陽親友嘅訴求。而出席論壇嘅市民都關注租金升幅大、公屋輪候時間長嘅問題。梁振英重申關注住屋問題，為增加供應以及係加快興建公屋之外，又會諗方法縮短單身人士嘅上樓時間。除咗我哋起一啲新嘅公屋單位之外，社會上有咁樣嘅意見我都聽到啦，就係話呢個係比較快嘅一個動作，就係話將而家一啲丟空嘅工廠大廈，將佢改裝成為單身人士住嘅住宅單位。呢樣嘢喺方方面建築條例啊、消防條例等等可行唔可行，我願意去研究。呢個係社會有嘅意見，所有大家嘅建議同埋意見呢，我都願意去聽去研究。